我係1968年入中文大學啦，咁69年咧我就參加咗中文大學嘅籃球隊。咁當年咧，潘生咧就係中大籃球隊嘅教練。李永強初入到大學嘅時候，我就覺得佢係一個中意守紀律，亦都講求嚴格去對自己，成日講求進步嘅年青人。所以我對李明貴一開始已經覺得係同佢容易接近，而且有好多地方我覺得同我自己嘅性格都有啲相似嘅。阿潘生做教練咧，個要求係好嚴格。我哋好多球員見到潘生咧，都係好尊敬佢，即係有少少怕佢。但我就唔夠膽用魔鬼教練呢個咁嘅名詞咧去形容潘生。所謂嚴者不過就話認真咁解，並不是話惡啊，特登對人哋不公平啊，冇嗰啲嘢喺度嘅。阿潘 Sir 話唔好輸得不明不白，究竟點解會輸俾人咧？一定要清楚。呢句説話亦都係好啱，好有意思嘅。好多時我哋輸咗波會垂頭喪氣，或者係同自己講一句話：下次打好啲啦。下次點樣去打好啲咧？基本上就今次有咩做錯咧，要改過。咁所以潘生呢句説話咧，亦都係對我當年嚟講咧，係有一個好好嘅引導嘅作用。好多大嘅比賽之前咧，阿潘生都會同我哋講：唔好理對手強或者係弱，落場就要打好波。其後我做警察嘅工作咧，基本上我都係用呢一個做我嘅原則。無論對手係乜嘢，無論個環境係乜嘢，我都要跟原則去將嗰件事做好。贏輸咧，運動係一定有嘅，但係輸咗你就唔需要擔心，贏咗亦都唔可以話驕傲，但係你就永遠要覺得今日一定要好過尋日。有陣時我哋輸咗波，會同阿潘生講話：潘 Sir 對唔住啊咁。但係潘生總係話：你唔好同我講對唔住，你同自己講對唔住。你唔好話揾人原諒你，係要你自己原諒你自己，係要你成日做檢討。你今日係咪好過尋日？我主要就希望佢哋能夠對得住自己。